秋葵食早餐嘅地方，即咖喱魚蛋、溫庭炒飯，有麵有粥，果涼菜、沙律、麵包嗰啲，好細隻啊！呢啲得意，仲有細細隻嘅蛋糕喎，同埋呢個油條、嘢飲、花茶、熱豆漿、牛奶、咖啡、燒賣，仲有其他嘅點心。餐廳嘅環境都好開揚。今天嘅早餐係有洗衫房嘅，仲有簡單嘅 gym room 啊！好大雨啊！嚟到佛山呢個祖廟站，突然出太陽啊！我哋嚟咗呢個祖廟啦，到咗呢個祖廟啊，好靚啊！棵樹，葉問堂，好多外國人嚟睇葉問。呢個係葉問用過嘅木娘裝。李小龍嘅一啲紀念啊，信件。呢個就係祖廟個牌坊啊，可能獅子頭個牌出邊。嶺南建築，黃飛鴻電影一覽表啊，一度就有101套。黃飛鴻嘅館啊，黃飛鴻嘅香港漫畫，黃飛鴻74件武器喺度，呢個祖廟入邊。不過有一件喺文革唔見咗，呢度得返73件啫。呢個祖廟入邊有啲禪廊啊，入邊頂嗰度好多公仔，我哋要得。龜池啊，入邊好多錢啊！呢個就係祖廟啦。呢個祖廟對面就係嶺南天地啦。嶺南天地。嶺南天地其實就活化咗嘅商業區咯，好靚呢間嘢，噴水池，連續嘅噴水池，疊印嘅信件，上面疊完之後就好似大咗咁。好 Q 版嘅郵局，嶺南郵局，入邊買咗個張。首先嚟嘅係6嚿沙公雙皮奶啊！我哋喺嶺南天地揾咗一間叫順德陽平記，鹽分雞啊，魚皮角，醬卜卜魚腐，炸鮮奶啊，永慶坊啊，好，而家又細翻啦啲魚。貓的天空之城啊！我嗰陣嚟過啦，買過嘢啦，入唔入去裝下？李小龍嘅故居，李小龍嘅傳奇一生嘅電影啊！上咗嚟就可以望到高處啦，永慶坊嘅小街。呢間鋪頭好少女嘅，叫芬尼兔。呢個嶺南山水，入咗嚟呢個永慶坊嘅粵劇博物館，好靚喎！呢個成個庭院咁樣樣，靚。名園小築，秘製汁撈玫瑰意啊！呢個原來係燉湯嚟㗎，好熱。哎呀，入邊係咁嘅。
肥牛撈鵝腸啊，燒肉同叉燒啊，仲有一個浸時蔬，仲有個深海魚塊，成台都食物，仲未嚟甜品嘅，只係150蚊咋，真係誇張啊！最後個甜品啊，馬蹄通。我哋就係食呢間東湖酒樓，永慶坊。呢度有條小津運河，廣州呢個高山嘅虹橋。夜景啊，夜晚呢度唔知有冇大戲做咧今晚。好得意啊！呢個有個湖中間有個舞台嘅，就喺呢度啦。條橋就駁過對面沙面島㗎啦，夜遊沙面啊！行下嚟到呢個白天鵝賓館，白天鵝賓館嘅吧，好靚喎呢度，又入去嗰個位，哇！呢個白天鵝賓館啊，室內有個瀑布，好誇張。Starbucks。沙面嘅 Starbucks 啊，有一次米蘭嗰個特別版 Starbucks， 呢度就係沙面嘅步行街。啊，呢棟嘢好靚，係咪就係匯豐銀行咧？定依邊先係匯豐銀行嘅舊址咧？可能係依度喎，呢個似匯豐銀行嘅舊址。夜遊上出滴滴啊！夜有啲舊城。顏色建築，而家搭地鐵翻酒店啦。呢個唔知咩嚟嘅，都咁靚嘅。